大家好，我係 Hugo。咁作為一個對音質有要求嘅影音玩家，我一早咧已經喺廳嗰度啦，去建立咗自己個影音中心啦。咁但係咧，我又唔可以24小時去霸住個廳噶嘛。咁所以咧，我一直都想喺房裏邊去自建一個影音嘅小天地嘅。咁啊，今日咧就揾嚟咗 Creative Pebble Nova 嘅球形喇叭，咁睇下個音質方面可唔可以滿足到我先。 大家一齊睇下個 Pebble Nova 嘅真身先啦。咁你見得到咧，佢用一個球形嘅喇叭嘅設計咧。咁我覺得個 size 咧係比一個西柚咧其實大少少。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入屋啦，擺喺台頭嘅話，你見得到都唔會特別壓位啊，同埋都幾 fit 嗰個台頭嗰個布局。因為其實黑色嚟講，我都覺得算係幾低調、幾易襯嘅。一般喇叭咧好多時佢都係直身嘅，擺落去嘅話咧。 聽起上嚟嗰種感覺，你同嗰個畫面咧，始終都係好似啲聲音係沉咗落去。咁但係咧，呢隻喇叭咧，佢用45度角設計咧，咁其實基本上你裝好咗之後擺喺台頭，佢應該可以同嗰個畫面咧嗰個 angle 係一致嘅，咁啊睇起上嚟就更加好啦。咁佢用咗一個兩路分音嘅同軸單元設計啦，咁佢前面呢個部分咧就係佢嘅高音單元啦。咁至於佢嘅後方咧就係呢個 area 咧就係佢嘅中低音單元啦。咁呢種嘅同軸單元嘅設計咧，最好嘅地方就係話佢可以令到個上位一致啦，變咗就係出到嚟個聲音咧嗰個結像感更加好啦。咁喺喇叭頂嗰度見到有個狀態燈個顯示啦，開關掣、大細聲、input 同埋藍牙，因為最尾就係 RGB 嗰個控制鍵啦。咁喺後邊咧，呢個係佢個 passive 啦，被動嘅低音單元啦。咁喺上邊咧有 Creative 嘅 logo 嘅。咁你見到喇叭底咧係佢 RGB 嘅燈光效果，咁你可以透過咧喇叭頂嗰個實體鍵咧控制佢。咁啊或者咧可以用埋咧佢個官方嘅程式去控制嘅。咁轉頭咧我會開個 app 出嚟同大家去慢慢試下呢個功能嘅。咁除咗係當前嘅安裝方法之外，咁喺盒裏邊咧仲附送咗2支嘅增高支架，咁啊方便大家因應環境嘅需要做安裝啦。咁轉頭咧我會試下呢對喇叭喺個睇戲、聽歌同埋打機方面嘅表現係如何嘅。咁啊喺實試之前咧，不如一齊睇下個重點規格先。咁呢對 Creative 嘅 Pebble Nova 係一款兩路分音啦、同軸單元嘅主動式喇叭嚟嘅。咁佢用上咗一個45度角嘅傾斜設計啦，配備一個3寸嘅中低音單元同埋一個1寸嘅高音單元嘅。咁佢嘅響應頻率咧就係55 Hz 啦，去到呢個20 kHz 嘅。咁至於佢嘅峰值嘅輸出功率就係100W。另外咧，佢支援呢個 USB-C 啦、3.5mm 啦，同埋藍牙5.3嘅接駁啦。咁大家咧仲可以用呢個手機應用程式進行呢個 EQ 調整，仲可以自定義1680萬種 RGB 燈光色彩添。咁呢對 Creative Pebble Nova 嘅喇叭嘅官方定價就係2288蚊港幣啦。 咁啊，頭先我用我身邊呢對 Creative 嘅 Pebble Nova 嘅喇叭啊嘛，用呢個 USB Type C 啊駁咗落電腦啦，咁啊試睇下個聲底面係如何啦。咁喺 source 方面咧，我用電腦咧就揾咗呢個 Netflix 上面 Mission Impossible 第7集啦。咁我發現咧呢隻喇叭啦，如果你係唔係追求啦嗰種叫做好強勁嘅下潛力啊，或者啲量感要真係好埋身嘅話咧，將隻喇叭靠牆去擺，好似我今日呢個狀態底下咧，我覺得以聲音表現嚟講啦，以佢嘅體積咧係一個幾 full range 嘅體驗嚟嘅，因為我覺得佢出到嚟嘅嗰種電影感啦，或者係嗰種喉底聲咧，我預計唔到咧呢種體積嘅喇叭都可以俾嗰種嘅感覺我添。比較深刻啲咧，譬如話頭先湯哥老師嘅對白啊，或者係頭先飄車咧嗰場戲嘅一啲鼓聲都好啦，你見得到嗰種氛圍啦，或者喺前場嘅嗰種嘅涵蓋感咧，我覺得都算係幾圓滿嘅。特別我記得喺個 app 裏邊啦，你可以教有幾種嘅唔同嘅 EQ 嘅 preset 可以揀啦，揀呢個電影 mode 啦，佢喺嗰個低頻量啦，或者喺嗰個人聲對白嗰個平衡度嚟講，相對嚟講算係幾好嘅。其他咧，我覺得佢個 preset 可能譬如話有啲對應真係 game 嘅玩法啊，或者對應一啲音樂嗰啲玩法咧，
你會係好針對性嘅去將嗰個 EQ 去 tune 去一特色嘅一個表現嘅效果。咁但係如果你睇戲嘅話，我覺得用電影模嚟講，相對嚟講會完整啲嘅。特別係呢種嘅咁迷你嘅一種台頭喇叭嚟講咧，我覺得佢唔單止係可以做到咁前場嘅氛圍，佢連嗰個耳邊呢個位置咧，佢都可以做到一啲可能啲空間效果啲聲俾你咧。咁呢部分嚟講，我覺得以一個咁嘅體積嘅喇叭嚟講咧，算係幾唔錯表現嘅。咁另外咧 HBO Max 上面咧都揾咗套雙合意去試一試嘅表現啦。咁我發現其實呢隻喇叭咧喺一啲可能大型爆炸或者一大場面方面嚟講，個控制力都算係幾唔錯。特別頭先咧我都嘗試開到佢成差唔多80幾90% 嘅音量啦。咁我覺得佢唔單止嗰個聲音咧唔會散之餘啦，佢嗰個工整度咯3頻啦，你見得到嗰種嘅穩定性咧都算係幾唔錯。作為如果你喺個屋企一個叫做小宇宙啦，一個影音嘅小宇宙啦，可以有一隻喇叭去幫手嘅話，整體嗰個觀影體驗都算係幾唔錯嘅。以睇戲嚟講，咁另外我喺 Tidal 上面揾咗2首歌去試咧，咁一首就係 F1 嘅 soundtrack 講緊就係 Drive 啦，咁另外一首咧就係 Some Days 啦，一首香港嘅一首流行曲啦。出到嚟嘅嗰種表現咧，以音質啊或者一個細膩度嚟講咧，我覺得以隻喇叭用咗同族嘅單元嘅設計咧，明顯咧係會有優勢，因為你聽得到其實嗰個結像啊，或者係嗰個音場嘅表現咧，係嗰種音樂感係可以 keep 得住嘅。咁兼且咧，因為佢係有一個45度角嘅一個 design，變咗頭先我其實 around 係可能1 米裏邊咧嘅一個好近嘅一個距離去聽嘅話咧，你聽到啦嗰個指向性啊，或者喺前場嘅一個嗰啲樂器啊或者人聲嘅佈局咧，佢明顯咧係會有一個幾唔錯嘅定位感出現咯。覺得如果你真係配合一個台頭嘅一個 setting 咧，可以有呢種效果嚟講，我覺得都算係有一個驚喜成分嘅。咁呢隻 Pebble Nova 喇叭啦，佢除咗可以用佢個機頂上邊咧嗰個 panel 控制嗰啲功能之外咧，佢另外咧仲有一個叫 Creative 嘅官方應用程式。咁你裝翻落去之後咧 ，pair 翻落隻喇叭咧，咁你就可以做到呢個全局嘅控制嘅。咁你入到個 app 裏邊咧，除咗見到係有佢個式樣之外啦，咁佢下邊咧仲有2個功能啦，一個咧就係等發器啦 EQ 啦，跟住仲有就係嗰個燈光即係 RGB 個燈效操作嘅。咁你篤入去嗰個等發器咧，咁你見得到咧。佢其實係有 EQ preset 咧可以選擇咁啊，包括音樂啊、電影啊，大家可以因應自己嘅喜好去做選擇啦。咁另外碌到落底啦，見得到佢都幾貼心啊，有一啲同 game 有關嘅 preset 可以提供，譬如話《Cyberpunk 2077》啦，跟住死亡擱淺啦，甚至係嗰套 Escape from Tarkov 啦，咁喺呢度咧你都可以做翻選擇。咁我覺得大家咧都可以因應翻自己嗰個喜好啦去做翻 setting 嘅。當你譬如話揀咗隻 game 啦，或者係音樂之後咧，你出翻去咧，佢仲有一個 EQ 可以 fine tune 嘅，咁佢提供咧由呢個31 Hz 啦，去到呢個16K Hz 嘅一啲 setting 去選擇啦。咁啊兼且連低音啦同高音咧嗰啲 setting 嘅話，你都可以做獨立調校，咁變咗就話嗰個操作其實都幾方便。咁最尾啦，如果你話真係發現聽完之後嗰個感覺唔係太過符合自己嘅喜好嘅話，其實你可以 reset 翻添。咁基本上咧，成個操作嚟講都幾貼心嘅。咁另外仲有個燈光功能啦，方便你做翻一個 RGB 嘅操作啦。咁你見到上邊咧有6個 profile 咧，方便你 quick switch 啦，可以快速切換啦。咁下邊咧有一個叫做preset 可以俾你選擇嘅，咁啊包括譬如話極光啊、追逐啊、循環啊嗰啲嘅一啲 RGB 嘅 preset 燈效啦。咁燈光個速度啦，甚至係嗰個亮度咧，你都可以獨立調校嘅。咁我覺得以一個台頭喇叭嘅設定嚟講咧，呢個 app 都算係幾全面啊。咁啊，大家可以試用翻佢啦。咁喺 setting 方面大致上咁上下，咁跟住落嚟咧，我會將對喇叭駁落 PS5 嗰度，咁睇下佢喺打機方面嘅表現係如何嘅。Lost your keys? There's a locksmith up the street.
咁啊，頭先我用呢個 USB Type C 咧，咁啊將呢個 PS5 個聲音信號咧，咁啊傳輸落呢個Pebble Nova 嘅喇叭度，咁睇下出到嚟嗰邊係如何嘅。咁我發現其實佢出到嚟嘅嗰種嘅聲音特性，其實同我頭先睇戲都有啲相似嘅，即係嗰種中低頻都幾豐厚啊，軌跡感嘅地方，譬如話玩緊呢個《最後生還者2》嗰陣時咧，啲怪獸走嚟走去嗰種感覺咧，我都覺得嗰種嘅臨場感都算幾唔錯嘅。咁雖然喺 App 裏邊咧，佢冇為《最後生還者》或者 Spider-Man 2咧做一個叫官方嘅 preset， 但係我喺個遊戲 EQ 底下咧，喺一頭一尾咧再做翻增強嘅話，我發現出到嚟嘅嗰種音場表現算係幾唔錯嘅。最尾如果大家好似我呢類型嘅人咧，唔係咁中意戴住耳機去打機嘅話咧，咁我覺得呢類型嘅迷你喇叭擺喺台頭已經可以俾到一個幾唔錯嘅打機體驗啦。咁我覺得大家可以值得考慮下嘅。咁另外我都試過用呢個藍牙啦，去駁呢度喇叭度啦，咁試一試睇下手機上面睇戲同埋打機嗰邊係如何嘅。咁我發現咧喺嗰個聲音同步率啊，或者係嗰個對嘴個情況底下咧，佢個表現都算係幾唔錯。咁加上咧你可以再善用埋咧佢個 EQ 去做個音場效果啦。佢喺藍牙狀態下咧，雖然話喺個音質密度啊，或者喺個動態方面咧，未必可以真係去到實線嘅嗰種效果。咁但係我覺得佢總體展現出嚟嗰種表現咧，都可以算係一個幾唔錯嘅簡便方案咯。因為有時你都唔會下下真係可能坐喺台頭嗰度去睇戲或者係打機咁樣，可能有時喺手機嗰度可以 chill 啲咁樣去睇片嘅話咧，咁覺得有個喇叭可以幫下你嘅話，咁嗰種用途都算係幾簡便幾容易嘅。咁最尾一個咧對 Creative 嘅 Pebble Nova 喇叭咧喺個市場定位方面咧幾清晰，因為佢既小巧，亦都可以走一個型格嘅路線咧。咁樣入屋其實都幾方便，特別講緊你喺台頭聆聽。不過有少少意見就係，如果係佢一個支架方面咧，可以有幾個可調角度啊，或者有幾個嘅高度咧可以選擇嘅話，咁可以喺使用方面咧就更加簡便啦。今日都試咗成日嘅呢對Pebble Nova 嘅喇叭啦，咁啊唔知大家其實對佢嘅感覺會係如何嘅？如果大家中意片咧，記俾 like 啦，記得 subscribe channel 同埋最尾撳埋鐘，就係 update 第一時間揾你㗎。咁啊下一段評測片見啦，拜拜。